要睇住個9號，因為我見佢哋練波係咁，即係9號入波。9號開炮嘅9號。我知有前有斬，我識佢啊。總之要睇住佢咯。9號開炮，前有斬啊嘛。又高喎。唔係啊，9號先係勁嘅。係9號。佢頭先上半場9號冇落，咁咪前有斬嘛。但係嗰日連射咗2個。唉，踢球佢入咗，角球球就入咗，所以先咁大反應我哋。唔係啊，而家0-1啊，我哋0啊。幾發財啊！喂，俾我啫，俾乜俾？我抽空我唔俾啊！係咩㗎？你俾我唔好？你真係啊！哎呀，又係前有集。我初唔派利是咯，今日初10幾啦，12啦。過咗初7啦，我過咗初7唔派利是㗎。嚇！
啊！但初七之前你都冇。我冇見過你啊！我初七之前都冇見過你。俾啊！你好黐線嘅，咁點解你唔俾我啊？點解你又唔派俾我？未成年啦，因為我咁你屋企人唔俾我？因為嗱，你夠膽未揾到你啲教練去攞咗封利是，我咪派咯。你揾到啲教練咯？係咩？係咩？20蚊嘅。邊個俾咗封啊？係係咩？係咪全部人有㗎？啊，成個足球隊都有。係咩？我真係冇嚇嗱冇啊嗱，佢冇去啊！我真係冇咯。幾時啊？幾時啊？上次嚟呢度訓練，我仔都有嚟，我第一場佢嚟咗冇，咁樣佢冇啊？咁啊唔公第一平啦！場冇啊，第2場先有。咁咪唔公平咯？哇！真係認真睇啊！第2場有派利是喎，第1場冇派喎。咁你應該你幫我帶埋嚟啱。係咯，唔幫鬥吧。我哋要入翻場先得喎，大佬。最少兩球。就算我都有分先啦，好過你輸啦。最少2球之前。喂喂！因為個籠啱啱行出嚟。穿嘅，你自己睇 YouTube 咯，高唔高清睇咁話啦。佢哋應該好似咧下半場個人踢得冇咁咩嘅。我哋不嬲都係半場俾人入波㗎啦。第2球又係苦碌嘅喎。佢第一轉冇完，前有擲3啲。哎呀！我呢球直接入波。keeper 啦 ，yes。掉。哎呀！漏咗過去咯。第一場好嘅，下半節又嚟咯，點講？都怪佢咯，就喺度傷害球員啦，啱啱先傷害完你嘅。唔係係個狀態啊！狀態你唔覺得佢哋下半場冇咁？阿 Sir 嗌佢哋搏命跑啊嘛。唔係個人嗰個唔係嗰個能力啊！你哋個係啊心理問題啊！你個體能我覺得你哋冇問題，係個仲要連仲俾人入咗2球咧。有火，拍佢有火，係咪拍佢嚟㗎？係咪邊個嚟㗎？嗰個係邊個嚟㗎？41係邊個？41係邊個嚟？41啊，小提琴。阿明，黃明，有火黃明。何以榮。風啊！過嚟！哎呀！又係中意打，呢個叉係中意打好鬧得㗎都。
邊個啊？ 7787咯。啊，佢都好扭得㗎，因為千禧出身㗎嘛。佢利馬，唔係利馬係啊，佢老豆。唔係啊，千禧啲人好中意扭波㗎，千禧出嚟咗好中意千禧全部扭波㗎。都係利馬嚟嘅。佢哋淨係掛住扭波，淨係識扭波咯。唔係射波係呢個，射波係呢個。針亂哎呀係重炮手爭嚟㗎少少好嘅，針亂全部嗰都係個你唔食咩冇冇食？真係咁好。佢唔食冇冇食？亂問佢咯。我國家炒咧，全部都係重炮手嚟。我國家小學，你邊間啊？我係啊，重炮手嚟。應該講對面踢波啦，應該唔係咩？我有一次扮病請假，就見到個小學同學，我話扮我係佢表哥，一個綠聲嘅，錄㗎，都認唔到嘅，唔使驚嘅，飄佢得唔都得？認唔到邊個把聲嚟㗎啦，冇忽你名。但係我講咗話嗰個人名啊嘛。有人講名咩？冇講名啊你。你話唔知你個朋友去咗邊嘅喎？咩我後面仲有一段啊！是 L 爛蛋啦，啲人應該唔睇你啊，聽你聲。飄佢。啱陳豪傑都係一個 maker 嗰個。急急那如烈烈。死啊！哎呀，出界。你覺得喺出界做超乜嘢工咧？玩嘢啊？做乜嘢都。sorry 咯，sorry。爸爸俾錢，爸爸俾錢。還是打落嚟。打我仲需要利是收晒。嚟啦 ，VIP 哎呀，做乜嘢啊？我想知做乜嘢啊？唔係啊，其實我想講啲波嗰邊吹咧，好多時你留意啲波就會去咗嗰邊㗎。你唔覺嘅咩？因為我哋風去呢邊吹嘛。嘅人都會知道。因為佢喺過嚟配風眼睛好高啊。唔係有意思係啲風向呢邊吹，所以啲波咧好容易都會去咗嗰邊。因為你順風跑一定會好易㗎嘛，你咪真係㗎。喂，射翻出嚟啊！衝翻嚟先啦！冇人接到啊，雖然。哇！好啦，你自己繼續啦。keeper 咯，哎呀，追到喎！佢 keeper 都拎，keeper 都拎，佢跳得冇 keeper 高。我哋冇身高優勢。有啊，身高優勢嗰啲全部去打。冇，又嚟前有閘。睇佢第二。唔會啊！啱啱 keeper 好似冇得。呢個 keep 定嗰個 keep 啊？唔會，大希唔會好力㗎，應該 OK 嘅。都係千禧出身嘅，有體能㗎我哋。千禧俾人操體能㗎嘛。個靚波。哇！冇人，做乜唔接佢啊？反應。終於特使都要贏我哋啊嘛，今年俾佢贏咗啦。喂，唔知啊，冇啊，冇吹唔好理，哇！打晒咯，搞基啊！風好似咪兩個黃牌咯喎，好似有兩個黃牌啊嘛。係啊，唔係兩個。一頭先我聽到佢哋話兩個咁樣嘅，個就係一。唔係一個。都好啲嚇死人咩？兩個唔唔係仲可以，罰咗啦。唔係兩未罰，應該未。
好多個收咗先好啦。2次，加1個輪牌。N one 點解籃球啊 N one 足球冇 N one 㗎，同佢影個特寫，同佢影個特寫。陣間先啦，影呢個相。又係前有閘。佢哋想換人啊！圓圓想換人，有機會。如果佢又攞2分啦，換人都唔奇。哇！哇！差啲一個踩落嚟啊！走啦！哇！仲要俾你呢個特寫，一腳踩落腳趾公度啊！黐線嘅。唔緊要啦，都唔使踢住由佢啦。而家衝出去，唔係你換咗件衫先，但係佢嘅動作。唔好做咁抽你除咗所有衫，你攞體衝過去一腳踢落，你攞體一腳。又或者你着其他校服嘅衫都得。着完啦，都得嘅，你咪咪得咯。哦，有喎。咁你睇下佢個樣。馮嘉怡真係事實做咩？抽筋啊？邊個啊？嗰個都 OK 嘅。可唔可以影住先？可以，放大。影住。影住啲手好細啊！但係你係前院，你之前咁抽嘅。之前我抽到啲人想快啲出去。個 keep 話傷咗仲做啊！哇，仲做 keep 話靚啊！你幫。哎呀！放啲啲咋？啲啲咋？哦，算啦，我成日覺得係冇乜行就冇。嚇？講技術嘅，即係冇乜 O.D. 算啦，肯定係遲有就開啦，係咪？打東就吹西，打西吹東。嘣！
出啊！依球出咗。美斯都撳唔到啊！依球哇！阿峰接唔到佢，搶佢啊！搶佢！唔係啊，阿峰係研究佢快。差唔多夠鐘啦。唔係，幾耐而家？應該未啊。應該幾耐啊？佢有15分鐘會到，15分鐘會到，但係應該未咁快。因為知道係 keeper 啦嘛。芝士爆大粗咯！之前邊隊㗎？你覺得佢哋？冇㗎，呢度兩邊都識人應該。你為你嚟嘅㗎，贏咗安全啊嘛。哇！幾驚佢哋唔好。你話你頭先啱啱贏唔會嘅。依家就遠遠嘅，歪歪喐。每次都想等幾時，每次一定都會又係個球啊！我好驚驚喎。又係個球喎。係揩入嘅。喂，冇啊！唉，好彩啫。空晒，空晒，快啦！快啦！快啊！阿峰，哎呀，阿峰唔夠嗰個快啊！阿峰唔夠佢快啊！而家咪就搶到個波。要落西啊！你拎住我粒杯，都話唔喺對面咩？睇唔到啊！唔係啊，兩個場都一個半場俾我加埋我禮信，之後第二個場就幾喺度刺激佢。又應該唔會嘅。越位，越位係嘛？咩啊？你問佢點俾你啦？個雪餅唔好煩我啦。我要食嘢根本冇食到嘢，咁你個肺。應該係越位。係啊，越位啊！都冇乜機。頭先就我哋撳住俾人拆，頭先何家耀聽到佢哋個戰術話係要防守，而家佢哋應該唔會。而家進攻啊！你入鏡啦！而家冇人進攻嘅，而家射手咯。我哋打三個一後面，兩個中場加一個前鋒，3-2。係咯，進攻都係弱過啊，反轉過嚟好啲。係啊，總之其實本身就係輸一球，第二球真係你明我講咩啊？第二下係因為比賽啫，佢哋啱啱個籠撲完之後，唔知點解喺度，因為嗰個位後場。有鬼！有鬼！終於大咗喎！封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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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封！係啊，龍啦！射翻出。阿明，再偷 ，yes， 射死啊！嚇？冇人接佢個波喎。